Hello Marvin 啊，嗱話咁快咧，又禮拜尾啦，咁啊今個禮拜六日咧，真係咧又多馬跑啦，因為咧禮拜六啦，由朝跑到晚嚇，中午咪有澳洲啦，咁啊跑兩個馬場嘅費明頓同埋玫瑰崗，咁啊夜晚咧去到地球另一邊啦，南非，咁啊又有幾場，咁當然啦。以香港馬迷嘅習性就梗係本地賽事為主㗎啦。嗱，咁我哋都會喺咧10場賽事入邊咧抽其中一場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咁大家咧都見到我呢次個封面啦，咁啊都應該估到㗎啦嚇，即係點都會講下咧陳嘉熙嘅。陳嘉熙啦，咁啊之前就有報道過啦，咁啊如無意外佢冇改變主意嘅話咧，咁啊應該騎埋今季就唔再做騎師啦。咁其實呢個消息咧就唔意外嘅，即係遲早問題嚟嘅啫。有睇開我啲片嘅朋友咧，應該都會咧有啲印象，就係我講過咧，每個騎師喺每一季咧都有一個特定嘅角色嘅。咁而其中一個角色嘅就係成日都冇馬騎啊，有得騎都係啲即係超級下風馬嘅墊底騎師啦，所謂。咁我當好似拍戲咁講啦，係嘛？陳嘉熙近兩季咁其實都係演緊呢個角色，相信都冇乜人會反對㗎啦。喺佢之前當然有其他人演過啦，係嘛？佢之後亦都會繼續有人演嘅。咁當然啦，坊間對佢亦都有好多評語嘅。以我所見呢，都係彈嘅居多。呢啲就各人有各人睇法啦。咁冇話咧啱定錯嘅。不過既然啦，即係知道自己，例如喺呢個崗位都話冇乜本錢，再同人爭啲乜嘢嘅話咧，講真就真係唔好嘥時間啦嚇。推落嚟轉跑道咧都係好事嚟嘅，冇錯。喺香港做騎師啦嚇，即係下游甚至係榜尾騎師啦，收入嚟講咁當然你冇得話同前列嘅去比較啦，係咪先？但係你話就算係最差成績嗰個啊嚇，冇講邊個啦。其實收入咧都有翻咁上下嘅，係嘛？即係其實如果你話你抵得住啲閒言閒語啊，又或者點嘅，咁你係話要喺度繼續磨嘅，咁其實我都覺得咧可以磨到啲叫做唔錯嘅生活嘅。咁當然啦嚇，我認為如果一個人喺某啲事情上啦，即係你喺度不斷磨時間啦、磨爛隻啦，多數啦都唔會話有啲咩好結果嘅。好簡單嘅一個例，有去過賭場嘅朋友都知啦，通常咧。你越咧蒲得耐咧，就越容易輸錢嘅嚇。贏緊咧都真係好容易會輸翻落去嘅喎。又或者舉多個例啊，會追女仔咁啦。例如有個女仔你用咗一段都幾長嘅時間，但係都追唔到手嘅，多數咧都唔會話之後咧有啲咩開花結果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某程度上啦，我認為咧，陳嘉熙今次個決定咧都叫做算做得幾快㗎啦嚇，即係冇話好似佢之前啦，有某啲人啦唔開名啦，都即係可能用好多時間繼續喺度死磨爛磨。咁你話佢係咪騎得特別差？咁呢啲就見仁見智啦嚇。咁反而咧，我覺得佢咧即係只係呢個香港騎師生態嘅產物咯，係嘛？只要咧一日咧都冇改變嘅話咧，其實陳嘉熙即係呢條路啦，佢一定咧就唔係最後一個嘅。好啦，咁同埋分享今期心水之前啦，都想回應有啲網友少少嘢嘅。有啲網友咧留言就話啦我咧俾嘅馬咧好多時咧都係熱門，亦都有啲網友留言就係咧話喂Marvin 你俾1拖4，其實都好範本，好重皮嘅喎。首先啦。先回應第一樣先，就係咧我自己揀馬啦，從來都係揀我認為有機會跑出嗰隻嘅。我自己嘅心水係熱門又好，冷門又好，其實咧都唔係我可以控制得到嘅，因為呢個賠率咧就唔係我定嘅。咁如果有啲朋友覺得喂 Marvin 即係俾親啲馬都係熱門嚟嘅唔緊要嘅，你覺得唔啱心水嘅，咪唔好聽唔好睇咯，係嘛？或者場場咧，你可以揀隻99倍馬去買冇問題嘅，係咪？當然啦，你話中唔中當然就另一回事啦。另外啦，有認為1拖4都重本或者係範本嘅朋友咧，我 Marvin 喺度勸你哋如果你覺得咁樣嘅話都係範本嘅重本嘅，講真，你咁窮就不如就唔好賭啦，係嘛？留翻個錢
旁下生好過，係嘛？即係可能而家聽緊睇緊嘅朋友會覺得，哇，Marvin你使唔使咁講啊？喂，好串嘴好 mean 喎。嗱，你唔怕話得罪人啊？即係唔睇你嘅，咁你會跌標咩？首先咧，從來咧我就唔係靠拍片揾食嘅，係嘛？講真啦，YouTube 嗰啲濕碎錢即係你靠佢嘅話咧，粥都食唔到碗啦。我講嘅亦都係事實，係嘛？一個人係好嘅，你點講佢壞話咧，佢都係好人嚟嘅。一個人咧真係廢嘅話咧，你就算點樣讚佢，捧佢到佢上天咧，佢都仍然係廢人嚟嘅。嗱，你聽完覺得我 Marvin 講嘅有道理，其實證明咧就係我哋大家啱 channel 咯，係嘛？諗嘢嘅方向差唔多。你覺得唔啱聽嘅唔緊要我亦都唔會 care 啲咩嘅總之啱聽嘅咪聽咯，唔啱聽嘅咪第二度咯，就係咁簡單。好啦，呢啲嘢都唔講太多啦亦都其實咧我都好少回應嘅。好啦，咁而家其實我都唔中意話太過沉氣或者長篇大論噶啦不過偶然都可能會有一次半次嘅。好啦，咁講之前啦最緊要做咩啊？訂閱頻道啦，同埋咧就係撳個鐘仔啦，係嘛？因為我而家嘅片咧全部喺呢個頻道 Marvin 大戶專線咧嗰度上嘅撳埋鐘仔就唔會係錯失我有新片出啦。咁睇片記住啦，都係做嗰幾樣嘢啦，俾 like 留言同埋咧分享俾你嘅朋友。咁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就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啦，星期日啦，尾場3班14米，咁14隻馬跑嘅。今場咧我推介一隻馬俾大家，就係咧11號嘅飛越星空，五棚志馬房嘅馬。今次又換咗鞍上人啦，由艾少禮策騎。呢匹4歲馬咧，因為咧隻腳有些少問題咧，對上一次10月13號咧跑過場3班田組1400米之後咧就冇出過賽噶啦。都相隔咗差唔多5個月啦去到嚟緊咧先至再上陣。呢匹馬咧連埋上季咧，雖然咧就跑過4次，都未上過名嘅，但係佢最後一次啦出賽咧跑第5啦，其實咧輸個半馬位唔夠嗰場咧，佢係有走勢嘅。如果唔係話中途受阻嘅話咧，分分鐘有機會咧可以爆個冷門入圍，因為咧嗰場咧飛越星空咧成67倍開跑嘅。亦都賽後報告啦，都有睇翻啦，即係我講翻啦。雖然飛越星空嗰場嘅騎師潘明輝咧選擇即係唔因為受阻而提出抗議，但係競賽小組咧有睇翻巡邏影片咧，都認同咧飛越星空咧其實有一定程度嘅受阻嘅。之後啦，呢匹馬腳有傷，要做手術拎翻碎骨出嚟啦，唞到依家我認為啦，飛越星空雖然係傷過但我見佢咧之後嘅操練試習其實都好正常嘅，同埋呢個狀態咧都唔錯，應該咧健康咧冇咩問題嘅。同埋而家呢匹馬先4歲，如果你話健康咧冇咩阻礙嘅話咧，係可以進步得好快嘅。今次又排個7檔啦，孭118磅，我覺得啦，可以喺呢場咧就玩下位置，叫搏一搏嘅。因為呢啲馬咧正路就唔會話點樣野飛如果你話揾佢做膽啦，揾啲咩腳要拖嘅，我覺得有2隻咧亦都必要拖嘅。一隻就係8號嘅不同世界啦，呢匹馬跑1400好嘅，今次用潘頓，應該都會比較熱噶啦。另外5號嘅鐵金剛啦都要拖一拖嘅。呢匹賽漢嘅馬啦，今季咧其實咧都用咗唔少噶啦。田草1200同埋1400嚟講咧，1400佢又跑得比較好嘅。最近嗰兩場啦，亦都一冠一壓。暫時就係咁先啦呢場心水分享啦，我自己啦就係11號嘅飛越星空。5號嘅鐵金剛同埋8號不同世界咧都係要兼顧嘅。呢幾隻馬啦可以膽拖啦即係用飛越星空做膽啦，鐵金剛不同世界做腳啦，啲擺明搏一搏冷嘅。或者你話可能想穩陣啲，鐵角都可以嘅。希望今次我嘅分享啦，可以咧幫到大家啦。